大家依家一抽二抽，但係咧佢咧輕輕鬆鬆，然後係咪行？佢係話去邊度？但係有火咧，但係佢咧扮曬嘢咁，佢想行第二晚，諗去邊？搞笑。係咪係話去行都中意佢哋啲嘢話去邊？我以後都抽二抽，唔同佢睇啊！佢都俾人話。我都黑口黑面，之後企超遠望住佢睇。噔噔，呢間就我哋住明洞嘅酒店啦，獸醫王子嘅。好靚。本來唔係住呢間嘅，本來住明洞莊超級高評分嘅一間靚酒店。之前見到有特價484，點知佢冇 book 到。佢都冇叫我 book。然之後琴晚先問佢間酒店喺邊，佢話冇 book 到。我冇話冇 book 過，話你冇叫我 book， 我以為你 book 嘅。然後再開翻個 app 嚟睇，已經800蚊一晚啦。嚇？爭咯。明洞莊？唔勁，行明太遠洞莊啦。咧，行太遠啦。明明距離就係250米啫，我有圍巾。貴過呢間100蚊，但係靚好多，但呢間近好多啊，得20平方啫。好大，其實都夠啦。明洞莊25平方啊！要咁大都冇用，細啲溫馨啲，我哋可以接近啲。我哋依家去行街食魚糕，拜拜。佢食晒我啲魚糕。咗你啦，你睇，阿媽喺樓上嘅牙膏即仲喺佢個嘴度，先帶佢去我哋依家去食早餐。喺明洞喎，係啱啱講咗啦，明洞條街啊，唔知佢講到啲咩嘞。話去食明洞早餐啊嘛。我哋琴日唔記得帶 vlog 錄影嘅，蝕咗啊！好多啊，講真，咩都有。講真講假，捉喎呢度，係啊，中文嘅都唔勁嘅，我哋去影相嘅。琴日先影完，佢依家又要影，係啊，我同你嘅每一分每一秒都值得被記低。邊正樓㗎呢間？記低。記低。你細隻嗰隻係。因為我哋去呢個你係會完咗嘅。我哋琴日揾翻當年呃我哋錢嘅店啊！都唔係兩情相悅嘅。佢相悅啊！我係咁話唔好，佢係咁話好抵啊！但係6、7萬一支嘅嗰支嘢，然後佢要一 set 成曬太陽。5、6支咁樣買啊！我已經唔係以前嘅我啦。即係30幾40萬啊！一夜碌咗一半資金走咗，平100蚊啊！咦？嗰度啊 ，Open 鮑魚粥喺邊啊？呢度咯。好啊！呢度都有 E-Mart 24，係啊，粥啊2樓，我哋依家去食鮑魚粥。唔知幾錢咧？佢啊，啱啱啊，坐咗成日係咁催人俾錢之後，自己急尿又唔去廁所先，依家出到嚟咁凍又要話係去廁所，咁唔知佢啱啱坐喺度做咩嘅？望住佢啊！講咩啊？我哋準備一個遊戲。Play a game。最後佢輸咗呢個遊戲，佢玩456億㗎，係屬於你㗎。痛啊！嗨大家，仲有啊，買咗頂咁嘅帽啊！啱啱買之前問佢好唔好，佢話好啊，買啦。因為買完之後就咁嘅樣，幾靚。我哋依家去梨子。佢話去睇女喎。梨花女子大學，佢係咁話上嚟，之後話好，佢就話我係嚟睇佢嘅。點解街上都冇人嗌呢啲嘅？喺地鐵站睇女，佢要去睇女。
離大、雲大，點解雲大出名，離大唔出名？因為全部都係兩邊。出到嚟係冇大學㗎，未行到嗰個位嘅係未有㗎。佢講到好似嚟過咁。其實我哋嘅目標唔係大學嘅，我哋目標係 cafe 嘅。佢就係咁揾大學，唔知揾咩就上。Mega， 好搞笑啊 Mega， 咖啡 呢個 cafe 都有蛋糕食。依家冬天冇樹葉嘅樹，冇樹葉嘅樹就叫禿頭樹。禿頭樹啊！你唔撲我啊！前面啊，老 B， 你又知？睇個樣就知啦，老 B 啦仔啦佬，老 B 啦仔啦佬，老 B 啦仔啦佬。佢淨係識講咩撈仔，但係明明咧，佢係最撈嘅。嗱，大學啊，撈仔。大學啊，大家佢又想睇咧。上又唔琴日咧係有3個鐘啊， 3個鐘係因為我呢家咁多日加埋係3個鐘啊！但我唔想坐喺度飲咖啡，我想陣間買 Mega。佢會唔會又要買2杯先俾你坐埋一杯，你就要攔？會唔會咧？大家答下佢。我問你啊，點解買完我冇好似亂咗咁？咁係咪入面啲大學全部都係女仔？人哋嘅大學幾神聖，恒星，你嘅橫琴大學，又乾淨，邊間大學唔乾淨？幾大？其大都好乾淨。呢條樓梯咪就係傳說中嘅影相樓梯。大家有冇睇過啊？冇啊！我哋依家入咗嚟女子大學，呢啲就啱我啦。韓文嘅你睇唔明嘅，我學下就得嘅咧。我語言天賦良好。Mega， 都未識嘅。你呢樣唔識，我梗識啦。喺個廁所，我而家拎住個 cam 你過跑，佢會有咩反應？哎呀，跌咗。佢係冇反應嘅，我當佢又喺度玩緊寵物小精靈。講緊咩啊？就算我唔見咗，佢都唔會有反應嘅。電影院嚟嘅，喺前面，好得。有咩好型啊？大家佢無啦啦唔知做咩行啊！咩啊？唔俾過嚟，佢喺周街大嗌，好得你要人驚。去曬太陽嗰度。大家影低晒，平時仔就係咁，就係咁衰嘅。大 B 嘅時，老公都會扶住佢。我哋玩最快到頂，輸咗嘅俾錢陣間。係啊，係咩都講錢嘅，佢全部都講花錢。戰特贏咗行一排。係啊，佢就係咁樣逼我玩嘅，扯住人之後係咁玩玩，我一排。但然之後自己講嘅就講到似係玩咁嘅咁樣。咦？哇！哎呀！哎呀！爆戰，快啲啊！嗱，人哋話唔玩咧，佢就係咁扯住人咧，扯到人哋攰為止。爆戰，爆戰，爆戰！你唔行得啊！你輸啊！落翻去啊！你輸唔行啊！如果你輸唔行得㗎。拜拜。佢話啦，跑入嚟得海灘、海水浴場。
依家行呢個奧利亞，睇下佢啲女人嘅嘢。佢係要睇啊，大家係啊，又係呢啲嘢，好似好急咁，跑到成個流場咁，可怕，就係為咗睇呢啲。我哋嚟咗間咖啡，話淨係食蛋糕。你啊呢個，你啊呢個。佢係咁問，但係又唔講自己想食咩。等下我哋係有呢兩個。兩個一樣。兩個明明都唔一樣，但係佢都要話一樣。一樣。點解你食我嗰個？但係聽下佢講咩，成日都分你有，你有食我個羹啦。呢個我買嘅，真係超人。嗨，大家，我哋依家翻嚟雲大啦。5年前去過嘅地方一樣嘅，啲鋪都仲喺度。翻屋企咯，上面見啦，拜拜。丹丹，我哋依家到咗雲大啦，好很久不見。知道點行翻以前屋企咧？你識唔識路？我識啊。點行？嗰度，因為係我訂噶嘛，咩都係我整噶嘛，所以你梗係唔識咧。佢話佢正喎，但係明明唔記得就係老公帶路嘅。點解唔放入邊啊？魚缸啊！我入去啊。OK 啦。魚糕啊！睇下雲大魚糕幾錢？我哋要去食牛腸啊！雲大牛腸，真正嘅韓國牛腸，唔係大陸腸。你睇牛都有分大陸、韓國。和牛、韓牛、中國牛、撈 B、撈仔、撈佬。魚糕，魚糕。哎呀，記得買過呢間，記得啊。15喎。15喎。仲貴。15喎都係。咁貴嘅，我哋之前喺濟州度食1000咋。係咯。喺明洞食都係。明洞2000。係啊，明洞啦。行到港檔先有間1000。係啊。我唔記得咗屋企啦。呢個你梗係唔記得啦，又唔係你訂嘅，我訂嘅梗係記得啦。咁屋企咧？嗰個入去啊嘛。繁殖路啊，喺嗰邊啊，我哋屋企嗰度行過嚟噶嘛。我記得有人唱歌係咪？係啊，嗰邊啊。呢啲行唔行得㗎 ？Hello 大家，我哋而家去咗間20年老店，喺雲大嘅食烤牛腸啊。佢話呢間唔係天花板喎，佢話佢做咗20年喎，前港後浪推前浪。呢間又係喺佢嗰啲咩小紅書嗰度啊，哇，好好食，天花板。嚇！佢已經幫我哋整完啦，你睇下，嘟嘟嘟嘟嘟嘟。佢教咗我哋點食啊！你示範啦。魚自己食，試試。好味啊！呢個神。佢正常有個咪嘅喺件衫度，佢唔見咗啊，跌咗。之後咧揾唔翻，揾翻個咪咯。唔係跌好啊！大家跌咗啦。係佢亂執，係佢黐下件衫度，仲唔叫我小心啲？我都唔知佢黐邊件衫，我以為佢黐最入面嗰件，點知黐咗件外套度，咁入咗去。磁石俾你啊，你黐落去啊。唔緊要啦，起碼都揾翻個咪。本來一開始個咪都唔見咗，點知係我叻啊！我就話入面可能係我剝衫嗰陣時跌咗地下咧，就入去揾啦。就睇地下咯，點知都喺地下嗰度揾得翻個咪，真係，如果唔係就冇咗添啊！好彩係我叻，跌咗細嘅，執翻大嘅，我係咪好叻咧？大家得人驚啊！佢咁都覺得自己好叻。個細磁鐵，求其喺淘寶買幾蚊雞，但係呢個咪唔見咗，
600蚊就飛走咧。寫住 DJI 嘅標誌嘅磁鐵幾蚊雞，唉，陰公。得翻600蚊，仲喺度咁個樣，應該開心啊！鬧 B 幾多次？跌咗幾多次？第一次跌就鬧 B。啱啱間嘢係好食，食過最好食嘅牛腸咧。啱啱佢哋都好好啊，會幫我哋揾，動員晒全間店嘅人幫我哋揾，好好啊！剝衫前都唔識得去檢查下啲嘢。我點知你會貼外套而唔係貼最入面嗰件衫啊？奇怪咯，明知外套會剝嚟剝去，仲貼外套，有腦嘅都知要貼緊身嘅衫嘅咧。有腦都知剝衫前會睇下有冇漏嘢跌嘢啦。我已經幫佢揾翻600幾蚊，佢仲咁個語氣，佢而唔係讚我，仲喺度怪責我。大家都知佢係啲咩人啊？咩啊？如果係我，一定話唔緊要啦，我係淘寶再買過，而唔係咁話。如果係我就冇事。好彩你都揾翻個大嘅翻嚟，你都係叻嘅。叻，唔知邊忽叻啊！真係大家睇下呢個所謂嘅叻人，佢只可以手拎講嘢咧。手拎講，我同你交換咪得咯。拜拜。我同你交換咪得咯。